之後咧，我哋會帶大家去見一個叫筷子婆婆嘅人。呢個人咧，佢淨係做朝頭早嘅啫，佢又俾大家都唔係叫問事啊。今日佢哋坐低，佢基本上你唔使俾命啦，唔使俾時辰八字啊各樣嘢，坐低佢就會自己揾個筷子撩下咁同你講關於你嘅嘢。但係因為佢淨係做朝頭早啦，同埋有限人數，好似一日做30個左右嘅啫，所以咧你係要一早嚟喺度等嘅。而家個時間咧係5點幾。係啦，5點半啊，5點半啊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就慢慢喺度等佢開門啦。係啦，咁要求答案都要有誠心嘅。咁啊，早啲大家睇下個天都未光啊，好眼瞓嘅。我哋仲以為係第一位啦，但係原來已經有人，原來仲已經有啲，我哋已經唔係第一個啦。5點鐘嚟到都唔係第一個，好多人驚。我哋一陣間再拍裏邊嘅嘢俾大家睇。成車人咁嚟㗎，大家都想睇下呢個筷子婆婆俾咗啲咩提示大家啊！一車嚟啦，而家個時間係5點38分，第2車人嚟緊咯。好多人慕名而來啦。好啦，而家呢一車咧就係第3車啦，俾你睇下現場啦，好熱鬧。俾你睇下後面。大巴車啊！而家打成一片啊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係5點43分。你睇下個天車啱啱開始光，呢度已經人山人海啦。所以我哋早咗嚟咋，如果唔係我哋就影唔到。你睇下多人到。好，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時間7點19分啊！望下現場先。都係人山人海啊！飲早茶咁嘅款㗎嚇。有啲我哋仲見到係啱先到嘅，咁我諗佢哋應該係 over 咗30或者40啦。因為都要睇筷子婆婆嗰個精神狀態啦。溫馨提示，佢咧其實咧一早咧已經寫咗 memo 㗎啦，係唔需要攞飛嘅，而家係冇得攞飛，係要排隊先到先可以問嘅啫。咁所以如果有誠意想嚟揾筷子婆婆嘅話，就記得真係要早起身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見到咧啱啱排第1位嘅善信咧已經開始俾筷子婆婆喺度問嘢啦，俾大家睇下裡面嘅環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都講下筷子婆婆嘅少少經歷啦。咁佢咧好得意嘅，佢係泰國人嚟嘅。咁佢咧突然間有一日咧，唔知點解會識得講華語嘅。而家好多善信咧係喺新加坡啊、馬來西亞、台灣同埋中國國內嘅都會有，所以同大部分嘅善信溝通，佢都係用國語去同佢哋溝通，喺度聽到佢係流利嘅國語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金仔就第一個試咗先啦。咁啊，你都見到筷子婆婆咧 keep 住咧嗰對筷子咧喺度，嗱你攤開手掌，佢就會喺你手掌嗰度畫。咁啊喺你其實乜都唔使講嘅，你唔需要俾時辰啊、八字啊、名啊嗰啲都唔需要，因為佢喐筷子嘅期間咧，其實已經係應該係睇到晒㗎啦。其實我嚟之前咧，我冇特登去睇啲片段啦，就以為咧筷子係咪一對咧？咁原來係一隻叫做一隻長筷子嚟嘅。咁當然筷子婆婆講完嘅嘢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啊，等阿金仔試完之後，睇下問下佢大家什麼感覺先。咁咧，我哋前一位善信咧，因為係人哋嘅私隱咧，我哋就唔會拍咁多。咁你哋臨走嘅時候咧，筷子婆婆咧就俾咗一對手做嘅金魚吊飾俾佢咯。咁睇嚟咧，筷子婆婆都會睇翻呢個情況啦，俾一啲比較需要嘅話，俾啲法寶你拎走啦。但係我想話有啲緊張嘅，唔知點解。其實頭先我一直等嘅時候咧，都因為好眼瞓咧，冇咩感覺嘅。但係咧一開門我就有啲緊張咯，好似一日到嚟咧就好多神明喺度咁樣咯。筷子婆婆咧其實係冇特定嘅收費嘅，咁佢唔會要求你去俾幾多錢嘅，所以你見完筷子婆婆之後咧，隨心俾就 OK 噶啦。佢講華語講得好快，所以對香港人嚟講咧係要聽得要豎起耳仔嚟聽。筷子婆婆咧個速度都好快嘅，一坐低啦，跟住隻筷子就篤隻手掌咧，咁就已經有好多信息俾我哋噶啦，各方面都有噶，身體啊、工作啊、感情啊、錢財啊，各方面佢都會一一講到。
我哋咧就問完啦，佢嘅人多仲係人山人海嘅，而且每個人咧大約講10分鐘左右啦，真係講得好快，個內容都好快，呢個時間佢自己再諗翻佢講嘅。好啦，咁啱啱我哋3位都試咗筷子婆婆啦，問下你哋感受，金仔。我覺得佢幾準咯，同埋佢都有俾 suggestion 嘅，佢唔係淨係去講，佢會話俾你聽你要注意啲咩咯。嗯，我就覺得即係成個過程，頭先金仔都有講咧，大概10分鐘到啊。但係咧，佢講晒即係我人生全方位啊，工作啊、朋友啊、健康啊、錢財嗰啲都包攬晒咯，都真係俾啲好正面嘅意見啊，有一種好 careful 嘅感覺嘅，同埋都好多資訊，我都要消化下先，因為好短時間啊都。我就覺得我個人啦，我其實覺得佢準㗎，佢一劈頭嗰樣嘢，我即刻佢講我劈頭第一句就話我膝頭哥冇力啊！哦，劈頭第一句啊，佢即刻我就即刻哇！咁你都知，佢係叫我記得食早餐咯，同埋記得叫我唔好飲奶啦朝頭早，因為我係日日都飲一杯奶茶嘅。跟住我嗰個佢竟然係建議叫我戒煙戒酒啊！我食煙鏟嚟噶嘛，佢叫我慢慢減，我最好就唔好食啦，因為對我嚟講係有毒噶咁樣咯。同埋記得儲錢啊，大家都儲錢啊！冇錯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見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我哋嘅 channel，拜拜。